乡亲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刘慧珍，欢迎准时收看《福气来了》。今日是俩半夜嘅好食生产线吼，带大家共下来认识到东莞好食嘅两个农产品啦吼。头俩上个礼拜啊，同大家来讲到嘅按照刀肉切物，咧刀肉切物大家知道吼，是那个也仙人掌啦，也系讲其他嘅吼。头俩上礼拜又同大家来提到咧，今日要来同大家小介些好食含个品质好嘅肉器吼。唔知呢，一个鸡鸭鹅咧都禽类。乡亲朋友很好食呢种呢，那讲啊，一个新鹅台湾呢位学系青岛嘅，乡亲朋友有上过么呢？基本也是我来分享一个熊鹅啊，上起来系老经验嘅专家嚟哦，来，请做妹请大哥你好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是今日我系来自嘅台湾人，新木乡。后富村嘅熊鵝嘅嚇嘅新竹妹，主要係禮拜求人啦，10年20外到10年主席，係放手小鴨，就啱為啱是都係選到呢，所以呢，我今日有啲機會哦，嚟上台之後，我咧熊鵝嘅是鵝肉係好，羊肉係好，真係有啲機會，非常係歡迎。好，基本就當節目啊，天台哥來到呢啲嘢，節目嘅現場來，所有鄉親朋友嚇，呢嚟做一隻分享咧，嗬。咁講正經咧，基本啊來到呢現場啦，嗬，到呢現場呢啲來大家來分享，呢經驗咪係提一擺啦，嗬。透過睇天嘅經驗來講，就係大家呢來到呢度兩位哦來聊啦，嗬，呢度大家來講經驗。基本呢是來到現場來，所有嘅鄉親朋友來分享。你學兩鵝啊，學咗幾久嘅時間？我有40年呢。40-50年咁久咧啊！依早咧，係是聽下位啊，就聽阿妹啊，因為以前是鋼鐵，嗰啲我要當做成員，冇辦法我做了不下嘅事情，所以嗰啲做成員是非常嘅，只能落去幫忙啦。像我所以講，知道家是學習咧，所以我。比上啦，比鋪啦，比出資，要麼人講你全部，那你就30歲是全部是不做。所以對呢個做生意嘅行業是已經開始啦，呢個我做好朋友咧嗬。就是咁樣做呢種嘅。係，咁講細細嘅下應該唔下唔係單場要熊鵝咩嗬？要呢個一般唔下來講要熊呢個雞啊，阿伯呢都會熊安豆嘅啊嗬。你認為特別是單場對呢個鵝特別有感情啊？因為嘅熊來熊去，所以大行特別農家大行為副業真冇。以後呢，因為咧農業啊，是落後咧，工商業發達。睇下啲農業就冇辦法維持，全天都是特別講是鋼鐵是有實力的。有人啊，透過嘅下有報應用嗬，呢個鋼鐵運動辛苦啊，可以講蒙天實盤。係啊，我們喺呢上嚟做埋條路，還有大家又冇乜嘅收入，冇特別講冇收入乜嘅都冇，啊上嚟做條路又冇本錢啦。我們上嚟想，冇做嚟學我先學我堅持過來。哦，所以是嘅下時間啊，是開始慢慢咧嗬。本單係我下一個學幾張我自家來試聽聽嗬，每下咧是留佢變做你自家想講我來試看啊嗬，做demo，呢條路行 demo 是自家想講從細到大嘅經驗嗬，自家來發揮下嗬。咁我講到咧嗬，頭先我你經常講嗬，台灣來講啊，嗬啲熊鵝嘅位數係你幸福程度樣樣不一。而家幸福是比較傳統嘅客家，客家人非常幸福。但是就學到我做副業，以後呢，所以而家上咗嗰陣時啊，開始落嚟有個鴨烏雞豬全部有飼料落嚟，我嘅意思是講傳統客嚟嘅，我全部實在，所以講我從以後啊，大概全部嘅飼料雞、飼料豬、飼料鴨，我食飼料上一天咪最好啊。哦，所以你家下吼跳下開始學來熊鵝嘅時間，你是上講自家細家下經驗啦，嗬。你一般哦，了解學了解雞啊，問鵝來講啦，嗬。一上起來鵝是冇食了解飼料，嗬。鵝透過食
係什麼東西？你都是食草啊，是草弄行啊，米行啊。所以是。啊，聽話已經講重點要幹嘛？泥草喺度啊。泥草，就是我胖骨係嘛？係，就跳到。啊，是必須下肉，是學嚟起了呀。哦，安樣去。啊，我你弄過嘅有個米行。係。啊，必須下，唔是買米，唔是本地嘛。哦，有了個米行啦，有了個油行了都啊吼，也算起來咧吼，你本錢是唔是從其他嘅肉嘅了解講雞鵝、鴨鵝，你本錢就安排。誒，啊，自有食草就做得，啊，特別個天因佢提到草啊，乜嚟草就是。哦，安樣去，好，你還看到你畫面當過你是係你都了解5重地白度嘅5字了。誒，好，你都一擺哦，應該出5字做得出幾多？當到20禮拜出前2日。係。因為嗰時學動作嘛。哦，你一開始偷下，開始學嘅時節哈，開始專做了解，對了解，講啊，我下係副業哈，專做了解，講啊，你開始來好好來經驗來發展嘅下，就開始嘅下，你第一擺學幾多？第一擺是學到30張個嘛，啊個學到出到5字，出到學50張個，咁家人從唔地講咧，我用到底用呢東西，啊是買啊。買假嘅買唔得，咁旁邊嗰陣。透過大家對一個5用下唔啲，係冇了解。我最低。哦，幾下嘅5用嘅價錢冇按過啊。係，咁啊，我盡力啊。雞啊，已經18 Q，係。雞啊，已經18零元係。係，雞鴨母啊14 Q，我就15 Q 年，最便宜嘅東西。12 Q。哎呀，真緊係透過了解我來講，我真緊係當便宜。最便宜嘅東西，啊以後呢，佢薄米類哦，做啲飼料雞、飼料豬嗰種類嘅。我哋我是去了50萬塊嘅雞人，15 Q 嘅。所以問下也係飼料雞啊，你都學多咧嗬，你個雞我哋都變到學便宜咧。我用飼料雞，土雞咪多。土雞係當貴。土雞冇人多啊，特別有些土雞一來起來多，這麼，這樣子。以後還是師傅個意思，也可以跟我用點。哦，安樣去。現在是專門學問題，俺學了我專家，俺就我學我用乜嘢我用嚟好學，本來是想打咧知名度，必須講個先，所以我叫你學，我報名考試。可能是個我用啦，冇食飼料嘛，專門食啲咯植物性蛋白質嘅東西，我用又甜又香，哦，大概嗰度師傅講食落嚟，我用食晒又好食。所以呢，按講師傅嘅了解，我用嘅名相，按用打出來是係對你倆為開始嘅哦。哦，當然嘅下開始嘅下就開始哦，你前大哥就講到嘅哦，就開始嘅下是係自家先到學了解我啊嗬，學好又係買本了解春湯嗬，大家知道用嘅眼好食。你係因為你講嗬，了解師傅嘅了解水煮下好啊，翻煎下好，學出來嘅我啊，頭先你講到咩嗬，了解自家本身講了解。佢食嘅東西冇食飼料以外，師傅嘅咧水煮那個講寬件咧都係咪強調講要按好，所以就做得要做按好些。因為你師傅嘅弄又咪土地當法，所以講你都學哦，也當好啊。因為佢嗰個出山，弄過也要弄行，種米也要米行，所以講你都學兩個最好嘅東西。出嚟我用就非常好食，所以學得學嘢。你我用講，師傅我用實在又好食。以後我專門學咗要買門便宜啦。以後報名上，冇就自家自家咪來開一間餐廳，專門是係來賣啲嘅我用嘅。所以講你我用店，大家都啲講，你講自家學嘅，自家非常。品質非常保證。安樣去喏，安樣表示講，來到你阿師母聽出我來聽你講做的是都好食嘅講有冇？一聽唔會講唔會錯。係。嗰個自家學嘅自家煮嘅，自家。唔過安樣講正經，你對了解自家學，嗬，到了解你同自家來買全部自家咧，嗬。你可能你各方面嘅了解食品啦，嗬，還個對了解學。
因講我嘅了解經驗來講啊，吼，伊可能是愛動人進行研究咧咧。誒，嗰個是，特別講緊呢幾隻聲音啊，來講幾排聲音嚟加嘅，market 條路冇做，是香港嘅，所以個特別有幾部應講嘅。多藝藝不精啊，專心一意可聰明啊，所以就是按有人啊理想啊什麼，他都了解。哦，所以按照專門啊做一樣就好咧，一種就好咧，唔好講啊，你也未想做，佢未想去做，就冇辦法做出一個先進。所以佢下時係按樣想，來去做咧啊。係。開始頭下嘛嘅下，意思係用講一般嘅鵝啊，吼，一品種來講是台灣嘅品種嚇。嗰時就休氣啦。係，學到幾年過，因為人家朋友帶有從美國帶上個白羅曼個品種啊，就是係拿鋪出來就我吃啊，是拿個我票，哦，嗰個我如果當未睇，因為嗰部分是按紐約做種的嘛，做種嘅時候，我出來我是就當唔出咯，當唔上啦，當唔出，還是佢唔會鋪啊，唔會來鋪。出當咗我說我想假使開始講下擺來用咧，來繼續來做我嘛，你個到60、70年個嚇，個當到未來個種個擺到嘛，真橋來，真橋來嗰些，呢啲睇下嘛地對嘛，專門睇我就拖嚟個嘛，拖嚟做種，我打就唔係個叫用上要個。跟人啊，從人嚟講，因為種族歧視，打撈咁緊，叫嚟叫唔係生人就爬冇辦法。我們就上到個200年嘛，以後咧研究到講，我只對我自家做，撈嚟家基本上都睇咧唔係嘅，啱正成功嘅。所以是按講頭講你自家本身養鵝嘅經驗啦，吼，喺個佢學出來，然後咧兩種品種上來啦，吼，佢嘅佢好嘅位數都嚟偏，吼，然後佢整個來去研究講用班來培種過後呢，是係啲下嘅都自家學嘅一定好嘅品種嚟。好，我呢土鵝啊，肉皮很硬，都話都硬。好硬掉啊！佢擺到乜人呀？很硬，要香港人咧。你做雜交。哦，你做咁樣搭配種過後呢，是變咗講哇，佢嘅啲個肉質啦，喺個肉香各方面是咁樣度好咧。都好。呀，你對啲個開始香鵝到呢下嗬，你都有幸福嘅體質，嗬，我嘅產銷班係你到新入嘅嚇。幾下係嚟試到新入嘅。70年。70年嘅嚇，第一班咧。多兩倍是有。是強啲到2班去。多人啊，也是。多人。都是有人心目上有我嘅班，冇其他冇啊。係，係樣嘅，然後真緊咧，我應講頭先睇過咧講到嘅了解，就係香鵝嘅一隻經驗啊，真緊是係要當到嘅故事做得來，然後大家來講哦，應講實際用鵝肉來講嗬，然後鵝肉來比真緊嘅了解，是鵝肉嘅機會較少到嘅啦嗬，尤其隻鵝啊，佢嘅了解困難度嚟片咧，嗬，韓國要注意呢，到哪種嘅鵝肉較好先咧，應該下陣個繼續來，然後大家來講到深度了解，來聊下咧。